之前就同屋企人預約咗去銀座食鐵板燒，喺 book 台嘅時候特登揀咗坐吧台，希望可以見到廚師係點樣準備我哋嘅食材。好快就嚟咗2個黑松露波波，好香好好食。跟住呢個沙律，唔好睇佢平平無奇咁，佢個蟹膏醬超級香。再嚟多杯海膽前菜之後呢，廚師就開始準備我哋今日嘅主菜啦。每人都有1隻龍蝦，啖啖肉嘅呢度。另外每人會有1份鮑魚，嗰個醬汁又係整得好特別，好出色。之後就會嚟1份可以拉絲嘅芝士夾心餅，同埋可以清一清口腔嘅嘢飲。呢一個亦都係其中一個我哋想坐吧台嘅原因。嚟咗份牛扒之後，每人仲會有多1碗仔嘅炒飯。然後一開始剩返嘅半邊龍蝦頭，廚師就將佢哋熬咗個濃湯。跟住每人就會有1份甜品同埋1杯嘢飲。到最後仲會有職員推個甜品車過嚟問下你使唔使加甜品添。呢間真係 CP 值極高啊，超級推薦。